灣區一體化浪潮之下，中山嘅機遇究竟喺邊一度？睇透灣區趨勢，先至能夠捉住置業嘅黃金時機。大家都知道，中山嘅發展一直都係自西向東走。以前嘅市中心係石岐區，而家嘅新核心就係旗崗新城，而保利天郡就坐落喺呢個未來 CBD 嘅核心位置，隔離就係濱江體育公園，一出門口就係綠道，空氣都清新啲。而且呢度交通真係超方便，離中山站、中山北站都好近，去深圳、去廣州都好快。隔離就有寶龍城、天翼 Coco City、富日城，8公里內有4大商圈，食飯、購物、睇戲一應俱全，唔使等配套成熟，而家就去享受。講起教育，東區嘅資源大家都有目共睹，項目5公里內覆蓋3至8歲嘅教育資源，水雲軒小學、石岐中心小學呢啲名校都響附近，仲有亞丁來 K12國際學校，由細到大都唔使愁，學校就響小區門口，醫療配套都唔使擔心，3甲醫院都響附近，而且保利作為世界500強央企，深耕中山11年，口碑同實力都有目共睹。今次6月交付季交標全部升級，真正用交付力說話。入到屋企首先見到嘅就係呢個入戶玄關，大家睇下預留咗鞋櫃位，平時返工放工返嚟手袋啊、鎖匙啊、鞋啊全部都可以放低，呢個就係居家嘅儀式感。而且入戶嘅玄關櫃側邊仲有個大嘅收納空間，對面就係一個結構外陽台，平時放雜物啊、做收納啊，甚至可以改造成一個細細嘅儲物間。120方嘅空間，從入門開始就幫你規劃得明明白白。講起廚房呢個 U 型嘅設計，真係要俾個 like 佢。大家睇睇，洗菜、切菜、炒菜，成條動線一氣呵成，唔使行嚟行去，就算2個人一齊煮餸都唔會逼結。廚房預留咗個大冰箱位，放雙開門冰箱都完全冇問題，而且廚房直接連通個餐廳，煮好餸轉身就可以擺上台，唔使行遠路，真係比較貼心啊！餐廳同客廳係連通嘅，大家睇下呢個開間真係夠晒闊落，而且南北對流雙陽台，一打開窗，風直接從南陽台吹到北陽台，夏天真係涼爽好多，唔使成日開空調。平時一家大細喺度食飯睇電視，空間都夠晒用。就算親戚朋友嚟打邊爐都唔會逼，坐喺度望出去嘅視野又開揚，陽光又充足，坐得耐都唔會覺得壓抑。呢種舒適感真係要嚟到現場感受先可以得到。重點講下呢個南向陽台，直接望住小區實景園林，成個65000方嘅大盤，3000方嘅會所，樓下就有綠化，平時喺度曬衫飲茶，睇住個園林，真係舒服到痹啊！而且今次交付季交標全部升級，呢度嘅玻璃欄杆質感都唔同晒。大家睇下呢個戶型，足足4開間朝南，客廳2個細房，一個主人房，全部都係南向採光，一日到黑都有陽光照入屋企。冬天暖粒粒，對老人細路都特別好啊！側邊呢間次和有飄窗，平時可以做書房或者細路哥房，光線又好。做書房嘅話，呢度辦公都夠晒舒服。隔籬呢度仲有間多功能房，做成兒童房嘅話呢，小朋友可以喺度玩放書，做成茶室，咁長輩可以喺度飲茶喺度嘆，而且靠近廁所。細路哥起身都夠晒方便。最後重頭戲嚟啦，就係呢個主人房主臥套間，大家睇睇，開間夠晒闊落，放一張大床，兩邊都可以放到床頭櫃，唔會逼。而且南向有個大飄窗，平時坐喺度睇書曬太陽，真係人生一大享受。側邊仲有一個獨立嘅衣帽間，女主人嘅衫褲鞋襪、手袋全部都係放低。唔使再同另一半爭衣櫃，而且仲有獨立衛生間，早晚刷牙洗面都唔使爭。就算兩公婆作息唔一樣，都唔會互相影響。講完戶型，再同大家講下最關心嘅交付問題。今次保利天郡6月交付季，13棟一單元已經係實景開放，全線交標都升級晒，門窗、地板、牆面全部都用咗更好嘅材料，真正做到所見即所得。
唔使擔心貨不對版，而且項目本身就係東區約6.5萬方嘅實景園林大盤，樓下就有3000方嘅會所，平時游水、健身、同朋友飲茶都唔使出小區，千畝人才公園嘅一線景觀，推開門就睇到，居住體驗真係唔使講。而且未來仲有18號線地鐵規劃，高鐵雙站點、雙省一級學校。依家買嘅唔止係一間屋，仲係未來嘅升值潛力。央企保利用交付力證明實力，今次呢波真係唔可以錯過。保利天郡項目在售，88方至到150方嘅3到4房。而家我哋推介嘅係120方做到4房2衛，南北對流，4開間朝南，主臥套間，仲有央企交付力，旗杆新城核心地段成熟配套，呢間屋真係冇得彈。想睇實景，想了解更多細節嘅朋友，快啲私信我，我帶你實地睇樓，感受下呢種坐得舒服嘅家。